歡迎大家嚟到妙想天開，嚟到北京天津之旅最後一日啦。今日嘅行程呢就非常之豐富啊！我哋呢首先呢就去咗天安門廣場啦，然之後呢就去埋隔離嘅故宮。玩完故宮之後呢，中午左右呢就去南鑼同巷，行完街食埋飯之後呢就會去機場嘅，非常之豐富嘅最後一日行程。未訂閱我哋妙想天開嘅，快啲訂閱分享啦！我哋會 share 好多唔同嘅親子之旅。朝早呢都好簡單，喺返酒店度食返個自助早餐啦，價錢好平嘅，咁都係50蚊到一位。之後呢，我哋就搭地鐵去到天安門啦。但係天安門廣場呢，一定要事先喺微信公眾號度排隊預約。同埋呢，佢安檢呢都非常之嚴格啊，所以一定要提早出門。咁我哋排安檢呢都排到差唔多成個鐘啊，跟住先可以去得到天安門廣場。咁建議如果可以嘅話呢，就唔好帶背囊，咁樣呢就有條隊呢就排得比較快啲。咁我哋有背囊啊，有水啊，所以呢排嗰條隊呢就相對長啲嘅。不過嚟到北京呢，就一定要嚟天安門廣場度睇下啦，影下相咁樣啦。穿過咗呢個門呢，入到去呢就會係故宮啦。故宮嘅面積呢，亦都係好大嘅。嚟到北京呢，亦都係一個必去嘅行程之一。入去前呢，都有啲小食檔可以買下嘢啦。今日啲天氣呢就好好啊，好好天。跟住入去呢，就準備入場啦。好多宮廷劇呢都會有咁嘅場景嘅。入到去之後呢，就係安檢排隊嘅位置啦，亦都係超級多人啊。同樣地啦，因為佢每日呢都有呢個人數嘅限制，都要喺微信公眾號度排隊預約。同埋買飛咁樣。由於呢就係國內嘅年假期啊，佢哋係春休嘅年假期，所以呢每個北京嘅景點呢都非常之多人，無論係故宮、天安門、頤和園、長城等等都係好多人，所以你入到嚟呢都見到係人山人海啊。但係行入去之後呢，其實呢就影相嘅位置都還可以嘅，咁始終係過咗禮拜六日啦，咁平日相對就冇咁多人啦。咁多人排喺度做咩呢？原來就係影呢個龍椅啊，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啫。咁離遠 zoom 埋去睇一睇，但係好多人呢都喺度爭相喺度影相嘅。呢啲呢應該係我嚟儲住啲水，以備我嚟救火咁樣用嘅。個建築嘅設計呢就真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帶小朋友嚟呢，一定要參觀故宮呢個博物館啦。所以嚟到北京呢，故宮、天安門、頤和園、長城呢啲必遊嘅景點，一定要帶小朋友嚟玩嘅。期間呢都有啲專門嘅講解員，咁我哋就冇特別參加啦。呢啲係應該喺微信上面預約嘅。保和殿啊！乾清宮、慈寧宮、冰窖，地方好大啊！小朋友喺度跑跑跳跳咧，都已經好開心啊！每個地方咧都充滿人啊！
我哋都喺度隨便行一行，咁啊影下相打下卡。不過真係好曬。我哋喺度呢就逗留咗大概2個鐘左右。坤寧宮啊，呢度就係周圍喺度打下卡、影下相咁樣。所以嚟故宮嘅話呢，大家可以預返2至3小時，因為有啲宮呢，我哋其實呢都冇特別去行。如果話真係要行足嘅話呢，我諗預3個鐘左右就會比較適合啲。咁好多人喺度摸啊，其實都唔知有咩特別意思，但係總之見到好多人喺度摸呢個銅器咯，可能沾撳啲財氣啊、運氣啊咁樣咯。呢度呢就接近後邊嘅出口噶啦。仲有呢棵呢，又係千年古樹啊，又係好多人喺度摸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離開故宮啦。出返嚟之後呢，喺護城河側邊，咁我哋行前邊呢，就 call 咗個網約車去南鑼銅巷嘅，因為我哋嚟咗北京幾日啦，都未正式行南鑼銅巷啦，同埋順便喺嗰度就揾下餐廳嚟食飯咁樣嘅。天氣好好，所以啲風景呢就好靚嘅。我哋搭車呢，其實轉幾個彎呢，就嚟到南鑼銅巷嘅。因為我哋好多年就冇嚟過南鑼銅巷啦，之前呢，就個衛生啊、環境啊就冇咁理想嘅。而家呢就好似乾淨咗好多，同埋條路呢係整潔咗好多嘅。咁我哋日頭嚟啦，嚟到1:00、2點鐘呢，其實就冇乜人嘅，所以行喺成條街道呢都非常之寬闊，好舒服嘅。周邊呢都係賣啲紀念品啦、零食、小食。佢啲紀念品呢，啲做工都做得幾精緻嘅，仲有啲手鐲啊等等。但係價錢呢就唔係咁平嘅，始終都係遊客區啦。咁同埋兩邊呢就好多啲食炸醬麵啊，或者北京填鴨嘅餐廳啊、小食檔等等，所以唔擔心話行呢條街呢冇嘢食嘅，行得都幾舒服嘅。其實行呢條街。好多呢啲北京紀念品啦、LEGO 積木等等，小朋友行呢啲鋪頭呢就最開心啦。仲有呢，有啲老北京嘅糕點啦，沿途呢都好多免費嘅試食。北京嘅稻香村啦，都會喺度嘅。最後呢，我哋就入咗呢間餐廳啦，京末烤鴨啊，係一間專食片皮鴨嘅餐廳嘅。喺美團啦、大眾點評上邊呢個評分都唔錯嘅。貝辣椰烤肉啦，呢個係牛肉嚟嘅。仲有呢就係呢個乾隆白菜，好香噴噴啊！睇翻條片呢，我都想食啊。同埋佢有個爐慶住嘅。所以呢，時時刻刻都可以食到熱辣辣嘅肉。另外呢，呢個鴨架呢亦都係好香脆喎，好乾身。當然主角嚟就係呢個即片嘅片皮鴨啦。我哋嘅套餐呢包咗半隻，咁其實呢都夠晒我哋4個食噶啦。個價錢都係200蚊左右嘅啫，非常之抵食啊！仲會有埋一碟菜喺度啦。北京啲菜又幾好食嘅喎，幾爽甜又冇渣。去北京片皮鴨嚟到之後呢，哇！真係佈置得好靚啊，仙氣咁樣。
我哋食到飽一飽之後呢，佢仲有埋甜品添，非常之值啊！呢個套餐好好味，最緊要呢啲片皮鴨呢係好香脆，啲肉呢又有肉汁，加埋個佈置造型呢，亦都係攞晒滿分啊！套餐呢亦都包埋呢個饅頭嘅，超正。飲品呢就我哋另外嗌嘅，大家睇下幾豐富，尤其是個炸饅頭啊，好香脆，好好食噶。打卡嘅話呢就送埋呢個甜品，之後呢我哋就即刻要 call 車去機場啦，因為呢市中心去機場嘅話呢都要個幾鐘車啊。我哋去呢就係屬於郊區嘅大興機場。呢個機場呢就相對就比較小型啲啊，所以你話入咗機場之後諗住想買嘢睇嘢嘅話，其實就選擇就唔係好多，鋪頭嘅選擇真係唔係好多嘅啫。但係機場細細啦，所以就你譬如話安檢啊，去搭飛機嘅閘門啊，都唔會行得好遠嘅。總括今次嘅北京天津之旅啦，我就覺得帶小朋友嚟嘅話呢就非常之好嘅。無論玩嘅係環球影城啦，參觀嘅天安門、故宮、長城、頤和園呢，都係俾小朋友啦上咗歷史嘅一課嘅。所以嚟講呢，帶小朋友嚟北京呢非常之好嘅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